驚啊！咁你要攞幾張飛仔就得㗎啦。佢又唔會話咁你就叫阿姑姐打俾佢咯，話俾佢聽收問話俾你入咗錢俾佢咯。嚇！如果唔係你可以 send 個message 俾佢都得㗎，你有佢個電腦嗰個乜嘢？話俾佢收我記咗入咗錢俾佢啦，咁咪得咯。係啦，唔係佢哥以前係售火記。我話暗陣都知㗎啦，五陣都識佢啦。你琴晚冇幾食飯？咁我見到啲大人咧，爸爸叫我拜，叫邊度啊？見到啲大人好係咩？好啦，咁樣好啦，有咩事 call 我一低。係佢頭先自己撳啊，係啦，唔好教佢摸個佛腦嗰度嚇，佢拍下心就 O K，因為個腦筍好薄啊。你識仔仔好唔好啊？我愛佢，愛呀，係嘛？真係激死！你唔做嘅嘢而家做嘅，佢聽到啲聲叫做多。